認可自己100日挑戰第25日。我咪好似有人係自己，我係媽咪嘅仔，我係仔嘅媽咪。我係自己係咩啊？粟米片。你係粟米片啊？咁我係咪豆漿？唔係，我係食粟米片㗎。我淨係識食粟米片啫，我唔係粟米片。好，認可我自己好威水，好有幽默感，好可愛，好趣致，好得人錫，好得人中意，好有合作嘅能力，好有領導能力。好咁，唔係，我認可我自己係一個好媽媽，好媽媽，好女人，好朋友，好溫女，好威水啊！認可自己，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威水。拜拜。拜拜。有人你又係粟米片，又係粟米片。大啫。認可自己，令我哋生活得越嚟越威水。講咗啦，如果中意就 like、share 同留言啦。拜拜。